梗係好啦，起碼有咗消費券咧，係咩咧就帶動我消費嘅意欲咯，會多咗出嚟咯。平時可能我有時話我都會選擇去其他區啊，咁如果呢一區有咧就向翻自己個區嗰邊消費。如果冇呢個消費，我都會北上㗎。有呢個消費，我會留低喺澳門咯。可以啲新聞發佈會或者宣傳可以做得足少少啦，因為我都係即係住喺隔離，都唔係好清楚，都係呢兩日先知嘅。呢個新馬路嘅消費樂全城咧，最主要嘅核心目標咧就係想振興社區嘅經濟，使到呢個消費者提升佢嘅消費體驗。咁呢種咧消費加體驗嘅模式咧，我哋咧就係希望能夠使到居民咧能夠享受到購物嘅優惠，同埋咧呢個消費嘅體驗。咁我哋嘅呢個活動咧就涵蓋咗咧好多嘅區域，係聯繫咗超過70多間嘅商戶。我哋最主要咧就係話先選擇咧呢個中小企，希望咧能夠幫助佢哋咧發展佢嘅生意。咁我哋喺呢個消費券嘅方面咧，我哋嘅發放咧就係按我哋由今日即係6月7號至到6月29號，每逢星期六就派發1000張嘅消費券。個消費券點樣攞咧？最主要咧就係話嚟我哋區內做呢個咧遊戲體驗，或者咧係掃呢個二維碼關注帳戶，都可以每個禮拜咧可以攞到1張嘅優惠券。咁嗰個優惠券咧就好易使用嘅，好簡單，冇任何條件。咁咧就嗰個消費者揸住個消費券咧就去嗰個合作商戶啦，咁嗰度使用。咁咧就可以㗎啦。合作商戶嗰度咧，我哋有貼咗個 label 嘅，或者小海報。咁咧有呢啲張貼咧，就表示佢係合作嘅商號。咁我哋咧就可以喺嗰度消費啦。市民如果係話反應係好好咧，我哋咧就好樂於繼續去做呢個活動，同埋咧係會使到呢個市民感覺到呢個活動咧係使到呢個喺社區裏邊咧一個消費嘅新樂趣，同埋咧使到呢個社區各個嘅商戶能夠增加到生意。